啱同毛仔去超市買完嘢，而家返屋企啦。咁睇下毛仔係咪識帶我返屋企先。哇係，好似行得好快喎！轉彎啦，但佢一直扯住我，佢都好想返屋企喎。好中意嗰個小朋友喎。咩啊？你去啦，你驚啊？你驚啊？好啦，返屋企啦。嗱，毛仔都係識路㗎，佢就轉啦。佢成日喺度盲圈㗎嘛。毛仔，嗱佢又轉啦。犀利喎！毛仔返屋企。好嘢喎，毛仔！好嘢喎！呢度屋企啊？咁啱先得㗎。毛仔，有 lift 啦！哎呀，有 lift！好嘢喎，毛仔勁喎！毛仔。